Hello，假期尾聲啦！睇下先，等我閂下小數門先。Hello， 大家好。點解嗰邊咁耐啊？睇下先，出咗嚟啦。Hi，大家好啊！有冇人啊？公開分享下先。得啦。有冇人啊？我喺條罅嗰度。我哋遮住佢先。係我哋個問題係問題咧，玩遊戲。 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琴晚見完我，今朝又見到啦。其實咧，我今日咧，其實我膚色唔係我膚質唔差㗎係，不過個人有啲腫咯。係因為咧，好似都係假期後遺症啦，我諗應該係算係。咁好啦，我哋先嚟到玩個遊戲先，送咩好啊？一嚟到唔好啦，送 cash coupon 啦，係好，係200蚊購物 coupon，咁正。係200蚊購物 coupon， 2嚿水喎。我哋估下今集嘅，我哋將佢打造嘅神秘嘉賓係邊個？仲要講得個黃面婆。有咩有寫到咩？我冇睇啦，係。打唔係，我係呢個叫咩啊？拒絕黃面婆。係啦，我哋神秘嘉賓係邊個先？拒絕嗰個黃嗱，有晒聲 tips 啦，有冇人估到200蚊購物 coupon cash 嘅200蚊購物 coupon？俾少少 tips，佢上過嚟我公司。係啦，同我有直播一同我有密切嘅關係嘅，好啊！同我有密切嘅關係，估唔估到啊？密切關係。成日叫你揾我嘅，可能成日叫你揾我。係啦，有冇人知咧？唔係因為啲人啱啱入嚟啊，嗰個係因為今日始終係問多次咯。係估下我哋今日嘅，我哋將佢改造嘅嘉賓咧係邊個啦？咁佢同我有密切嘅關係嘅，而大家要攞佢個 WhatsApp 都好容易攞到嘅。睇下有冇人知道咧？玩遊戲嗰班係咪出晒街定係咪香港咧？冇咪一陣間揭曉啦，冇問題嘅。放假啊嘛。係啦，咁咧放假嗱放假啲人一係就飛晒，一係就，Gigi 呢個係未見到你 share 喎。今日都好多嘢估喎。係嘛？即係估我做咩療程咁，我又冇講咁樣，好神秘咁樣。跟住又淨係話即係望嗰邊暗沉咁樣。我有新嘢，因為翻新嘢。咦，我都未試做，我又要安排你試做啦，係。係啊，我都未試做，我想話。係啊。係啊，係咪我試咗個老闆度咋，係啊，試咗個大老闆度咋。嗱，而家25人，邊度講個攞邊個？我邊個講我？依個落，依度攞點落嚟嗰度？係係。嗱，到30人咧，又同你玩遊戲，30、40、50、60咁樣玩，係。算啦，啲人出咗嚇，啲人係咩？係啊。OK，咁咧算啦，我諗啲人，咦27人，掂到27，仲有3個。 3個喺隔離掹翻嚟就啱數。Gigi，你答問題啊！佢想贏出文可能，唔係啊！你贏出文，你俾贏你一間。最尾個出文俾贏。改咗之後唔知點 share。嚇？點解啊？有嘅咩 Hello 唔關事啊 Daisy，呢間叫姨妹嘅係。估兒妹啊！哦，姨妹，哦係喎，你咁醒嘅，你好叻啊！點會啊？姨妹，我頭先俾咗 tips 嘅，我話佢上過嚟我度我同佢做過一次直播嘅。一次做咩？一次咋？哦係咩？另外嗰次唔係直播。喂30咯喎，咁醒嘅30，咁咪玩遊戲咯。係啊，咁點啊？你想改唔係呢個問題？呢個問題都唔難估啊！同佢嗱，再俾多次 tips。嗱30唔同，30就300蚊購物 coupon，咁開心。係嘛？40就400，係咪好勁咧？跟住我仲有禮物㗎。係啦，咁你問問題啦。頭先嗰個係我哋今日嘅嘉賓係邊個？我哋嘉賓邊個啊？300蚊啊，改咗係300蚊購物 coupon。同 Carmen 咧就直播過好幾次啦，我見佢，但係好密切多時都係關係，我哋好多元化嘅。係啦，就成日見咯。你話你而家同我有密切關係，我哋成日對住啲好靚嘅嘢。係啦，
咁啊 Beauty Pro 佢就上過嚟一次咁多直播嘅啫，搞唔掂係嘛？分享唔到。光萬股唔係唔係啊，分分享唔到。唔係就咁 share 啫咩？點解會咁難咧？點啊？點啊？因為答問題可能出世界。開估咯開估啦！噔噔噔噔咁。噔，Connie 啊 ，Hello， 嗱，我哋揾下點解揾佢啦？又話説咧，話説咧，我就同佢咧成日一齊瞓嘅，我一哋齊瞓添。工作上，跟住咧佢成日都比較暗沉噶啦。 OK，佢成日都比較暗沉咧。首先就係咧，呢個咧就係唔飲水啦。佢真係毫無保養嘅，因為咧去澳門係咧，佢淨係好一個好好嘅叫做咩啊？呢個係嗰個咩隊友啊？一定係唔係豬隊友嘅？係神隊友係啦，神隊友淨係執啲晚裝啊，執啲架撐冇漏過嘢嘅。但係咧，佢自己啲護膚品啊，嗰啲寥寥可數嘅。唉，係啦。你講起呢樣嘢，我頭先同佢傾兩句偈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咧我啲客係咁咧，我係激到你要執笠呢個係倒閉啊，係。我都即係嘔地血嘅。係。好彩又唔係我個女，即係如果。但我想講喎，但係都有所不知喎，佢結婚嗰時好靚嘅喎。係咩？佢結婚嗰時咧，同我嗱又有 taste 啦，同我同一套婚紗啦，跟住咧，然後咧，咁佢係你見佢好有心機啦，同埋咧嗰時好靚嘅結婚嗰時。而家係咪黃面婆啊？係啦，而家係真係黃面婆啦，因為咧真人咧算係其實咁講。另一方面，如果佢以一個清水洗面我頭先係咁講嘅。乜我 Q 話你咪都唔搽恃住自己，即係冇，即係 OK keep 得唔差，跟住就長期通頂。係啦，呢個最傷嘅。清水洗面，跟住仲要咧護膚品都唔搽，除非好乾，先話俾我聽搽下 cream，非常就唔使自成世人冇搽過防曬出街。係啦，算係咁從來啦。冇搽防曬出街嘅，冇搽嘢出街嘅。係啦，咁咧長期咧都係喂，你後生嘅時候咪啲皮膚好？唔係同而家差唔多，後生時算係咁㗎啦。而家老咗暗瘡都冇埋啦。真係所以咧，佢成日佢嗰時因為佢而識咗個形容詞叫黃黃熟熟咧，就喺嗰度學翻嚟嘅。黃黃熟熟嚟講咧，咁如果以而家都係黃黃熟熟。咁如果以佢咁嘅護膚咁嘅嚟講咧，佢又唔算好差嘅，因為真係零保養，係零啊，係零啊，咁就佢有少少叫做嗰啲，因為佢面骨大啊，佢頭仔都大嘅，咁佢嘅承托佢又會好啲啊嘛，撐得好啲。係啊，但呢兩年咧，呢度真係有啲墨，即係個虎紋啊！呢個係咪叫好？都係好深，即係比以前。哇！算啦，姐，你幾點瞓覺啊？真係。咁啊好啦，因為咧成日咧我都好想幫佢扮靚啦，因為咧佢老公都話，誒，佢話真係要扮翻靚啲啦，係咪話你而家因為做呢行。係咯，其實你有冇覺得你即係你唔驚你老公嫌棄嘅咩？老公係嫌棄㗎啦。唔係喎，但係我想講喎，佢老公係好實幹型㗎。佢老公咧係好實幹型咧，佢老公中意揾錢，好中意錢嘅。咁咧佢覺得你叫佢唔好去，所以咧佢係覺得放手都唔搽不可思議係咪係？咁咧所以咧佢係好勤力揾錢。唔係啊，佢洗面嗱，其實佢好彩去防曬，唔係應該咁講。佢如果清水洗面就好彩佢唔搽防曬咯。咪仲大鑊？真係仲大鑊！係喎，搽咗防曬要落妝㗎，落妝咁樣㗎。係啊，好啦，就係咁。喂，你可唔可以咧？我出賣下朋友先啊，近嘅少少俾大家睇你嘅現場實況嗱。咁咧，專業人士係你講個問題。要整容啊！又唔使。第一，雖然我覺得冇醜女人嘅懶女人嘅啫嘛，所以咧係可以執翻正嘅。第一，佢嘅角質係勁厚嘅。正啊，正啊，係啊，正。佢嘅角質勁厚嘅，毛孔係粗糙嘅，即係我真人，即係真，即係睇現場㗎。呢度係有喎。毛孔粗糙喂，啊！姨妹有一個問題想問你，問啦。呢度問嘅，佢話你唔搽防曬嘅，你去泰國都唔搽防曬。係啊。答咗啦，姨妹。其實我頭先係覺得，我連喺泰國游水我都唔搽防曬。我係覺得佢黑咗㗎，全身都唔搽咯，全身都唔搽。咁你算係咁啊，其實。曬得黑嘅。我可以好黑㗎，我中意黑㗎，我 OK 㗎喎，冇所謂㗎喎。佢根本就佢會白翻，佢會白翻㗎喎。佢除咗揾錢之後，佢放棄咗個態度，你知唔知係？但係點解可以咁樣咧？點解訪問一個女仔？其實女仔嚟講，你覺得你貪唔貪靚㗎？但係你唔貪靚嗰陣時，想當年有冇咧？你喺廁所係逗留幾耐嘅咧？每日
好快嘅啫喎！我朝頭早起身，你問卡文之後，你留翻10分鐘俾我就可以出門口。佢係要等我去完廁所先通知佢起身嘅。係啊，我10分鐘就可以出得。我沖涼咧，我個仔會問我你有冇沖過嘅？係咪老豆？我好快就會，我唔想嘥呢啲時間啊！你係咪其實天生係男士嚟嘅？可能係咯，好攰啊，好忙啊，冇時間喺度你可以擘大眼嘅，其實係啊，我驚呢個樣太恐怖咧，嚇親佢哋啊嘛。我想問下你啦，咁咧其實咧，你嗰陣時我結婚，我見你嗰陣時應該都係貪靚嘅，買得嗰啲結婚嘢。啊嘛，頂。咁有啲人係結婚都唔貪靚，我見。結婚之前咁我又冇未至於咁黐有冇去線。扮啊？我有啊，嗰陣時都有做下因為肥啊嘛，有去通淋班，覺得想瘦啲手臂嗰啲啫。係。跟住就普通做 facial 嘅，都冇做啲咩特別。咩 concept 係通淋巴隻手臂會瘦？覺得自己冇去下水腫。係啦。咁其實我好瘦嘅嗰時都。咁咧，你譬如啦，你中唔中意扮靚嘅咧？定係你覺得唔緊要啦，生咗 B 就即係小朋友大啦，咁樣就全副心機去到。可能而家覺得冇人睇咯，咁師奶。扮靚我從來扮靚俾自己睇嘅喎。天蠍座咁唔貪靚咩？唔係咁。可能係冇。哇！我家姐天蠍嘅喎。又覺得貪靚咗之後都冇咩人睇。開心咯，自己開心，照鏡自己開心咯。我貪靚都唔係俾人睇。咁係嘅，我最近都開始覺得有啲唔開心啦，即係好似有啲恐怖啦，因為年紀開始大啦嘛。你年紀大都細我好多年，所以唔使擔心。Hello，呢個你知邊個嚟㗎？呢個係。哎呀，咁好嘅一把口呢個。你知邊個嚟㗎？呢個 Michelle。係啊，知邊個嚟㗎？大佬嗰個。大佬嗰個 Michelle 啦。唔怪你咁好口啦。團友啦。佢話好難揾到咁極品。係啊 ，Iris 我都想話，我諗咗好耐。其實咧，我今次嗰個直播咧，我有諗過係賢妹好啊，定係 Connie 好啦。賢妹冇咁恐怖喎。因為賢妹有保養，賢妹有保養嘅。同埋賢妹成日都上嚟同我直播，咁我覺得難得你問你又話得閒喎，咁極品梗係要請啦。咁係知道有得救啊？係咪？即係你哋啲人知道我咁恐怖都連有得救。我老公，我要爆我老公大鑊。我老公而家冇咗 Facebook 啦，所以我可以爆佢大鑊。連我老公啊，而家夜晚啊，都係沖完涼都搽呢搽路又搽。你老公不嬲都貪靚㗎啦！以前叫逼佢都唔搽㗎，係正嗱我咁多護膚品，係都要去出街買啲平 cheap 就唔想用我啲貴護膚品。我成日都話：哎呀，咁多喺度你用啦，咁樣我都用唔晒，你用啦，唔肯。而家咧唔係，我買靚護膚品俾佢，呢隻咩嚟㗎？就問我攞嚟用。我想話你連我老公都不如啊，係啊，男人都不如。我哋揾到黃黃熟上嚟啦，終於係。係啊，我老公都好知整㗎，佢用洗面機㗎，即係洗面要用洗面機。點解你學唔到？咁嗱，如果你老公咁知整，佢應該要求老婆，點解你？可能佢心底裡面好唔開心咯，我都冇了解過佢嘅內心世界。你有佢？我諗因為暫時冇。你係咪要受刺激先？我覺得自己好恐怖咯，未覺得好恐怖咯。即係你覺得要爛面啊？係啦，即係如果爛斑啊，係啦，成面斑、成面瘡啊，咁可能我。但係呢個 Connie 好實際、好實幹型啊，個人係。做嘢啦。你洗面做嘢我試衫啦，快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揭曉啦。今日做究竟幫佢點樣辦咧？因為我其實咧上次見佢嘅時候，第一次見我都係覺得佢啲膚色嘅問題嘅，即係唔卡。因為其實佢面仔咧，好坦白講，其實佢 firm 嘅，即係雖然佢話開始有苦紋。浪嗰啲係啦，係骨佢唯一可以做，假設佢真係要想瘦面、塊面細啲，佢真係要打 Botox 嘅啫。咁我哋今日就唔係講關於任何嘅醫美嘅注射療程唔講，咁我哋淨係講佢嘅皮膚嘅膚質。我第一諗咧就係要幫佢做一個，因為佢太耐冇用 facial，太補嘅補品正啊，做得。我覺得呢啲一做最好效果，好好睇嘅，永遠都係。咁咧，我其實爭啲想同佢做半邊面算啊！冇啊，咁樣出街太無明豔咁樣白咁樣，但係出街太明顯咁所以咧，啦。今日咧就會我會用套美國嚟嘅產品啦，新嘅產品。咁啊，首先同佢做咗一個洗咗面啦，做咗一個木瓜菠蘿酵素嘅 peeling 啦，跟住之後咧會按下面先，等佢活化下佢嘅肌膚啦，睇下依家睇下我個美容師話佢個皮膚究竟姨妹你唔好笑啊，嚇過到你啊！究竟係咩狀態啦？我其實覺得佢有少少水腫嘅，因為始終夜瞓。係。咁啊，好彩佢又真係算係咁啊，咁夜瞓啦。佢唔係夜瞓啊，佢唔瞓啫嘛。但係你唔發覺佢都係冇黑眼圈嘅咩？即係算係冇。算係咁㗎啦。算係咁啊。係咩咁樣算係冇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真係唔瞓覺㗎，各位。
咁咧，我唔會話你天生麗質，我淨係想話你太懶啦，實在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會介紹一個新嘅產品，我哋最新啱啱新引入一個美國品牌 iFirm 嘅 Double XO 一個外鼻體嘅療程。咁樣再詳細等佢洗咗面先啦，我詳細講解點解我今日會揀依隻外鼻體，同埋咦 Fanny 已經有咁多隻外鼻體喺 Beauty Pro 啦，點解仲入外鼻體啊？究竟佢有咩咁勁嘢值得我入啊？咁樣咁我哋而家請我哋個同事幫佢先洗咗面同埋做個 peeling 先。咁個 peeling 我用咗另一個牌子嘅，但係都係美國嘅品牌，所以今日成套都係美國療程 I 可以。使乜高啲或者低啲方便同事幫？都係洗面睇下準喺度啊！有咩嗌低啲？點解會有人咁？嗱，如果你個坐高啲，你話俾我聽喎；要高啲話俾我聽。好，等你舒服啲。好，你點樣可以睇到佢？你可以再厚啲。好。你中意點整都得。唔該晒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都會叫佢起身，俾我哋睇佢個效果嘅。咁我頭先已經影咗佢相㗎啦，佢話好似交返相咁。咁咧我想話咧，其實你今日着件粉紅色衫咧，我覺得有少少似賓賓，唔好意思啊。姐姐邊位睇下？你自己睇下，似唔似得成啊？我要請佢姐姐 OK 啦，好打得㗎姐姐。佢又選擇咗揸車，我唔識做家務。佢選擇咗雜，係真係㗎。係啊，唔做家務㗎？當然唔做咯，唔識㗎，我有地獄廚神嚟㗎喎。哦，OK，好。但我好勤力做嘢㗎，各位唔好覺得我冇用啊！我好勤力做工作㗎。好。咁咧，其實咧，佢頭先講過啦 ，Connie 嘅皮膚咧唔係好，即係如果同佢做 firm 嘅嘢咧，去水，佢其實頭先講得啱嘅，佢去水腫嘅療程係可以做下嘅，因為佢應該係都係有啲水腫。咁但係問題係就佢唔係話真係好鬆弛，即係唔係搣落去話哇好鬆，佢應該係實的嘅嘢。而家我等阿 Chris 幫佢洗咗面。先話幫好乾啊！乾啊！嗱係啦，好鞋好乾，好鞋，好鞋啊！係唔係得嗰啲我哋啲男士，我哋有啲男士嘅老公嗰啲咧？嚇親。有冇阿 Michelle 問呢部機痛唔痛嘅喎？嚇親美容師。今日做嘅唔係機，今日係真係一個 facial。係。唔痛嘅，舒服嘅，因為我揀咗用 DP 導入啊。DP 就係我第一次聽好鞋同埋好咩？好乾好鞋，好乾就會嘅，好鞋啊！鞋到我女仔皮膚，鞋到我美容師嘅手嚟㗎，點搞啊你？唔係我就中意咯，咁就有效果啦，做完出嚟。犀利啦咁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因為咧佢咁耐唔做 facial，同埋我都想俾啲新嘢大家睇。咁呢個今日欣欣同佢做嘅 peeling 咧係特別嘅 peeling 嚟嘅，係用 Double Crest 一個美國牌子啦，都幾耐㗎啦。咁一支係酵素嘅 Emsa 嘅 activator 溝落一個 Emsa 嘅 powder 啦，咁佢裏邊嘅成分咧，做完就唔係㗎呢個，主要係木瓜同埋呢個菠蘿酵素，咁咧應該係非常之溫和。喎。因為其實佢咁乾咧，好大機會如果耐冇做 facial，反而會誘發佢做即係敏感咁樣嘅。我唔使驚啊，我都係好即係好厚皮係嘛？唉，真係好自然咯，真係唔會敏感嘅，真係。係啦，其實我都有諗過同佢做 Pico 嘅，但係問題咧，因為 Pico 你哋睇過好多次，咁所以咧我就就冇特別去，我就想玩新嘢，咁啊專登新引入咗一個iFirm 啊美國嘅品牌啦，咁Made in USA 嘅真係叫做 Double XO。係啦 ，Double XO。咁 Double XO 咧，點解佢叫 Double 咧？因為佢嘅成分好特別啊！一陣間都可以講下。佢做到嘅效果咧，比我之前應該咁講。我哋 exosome 點樣解釋到 exosome 外鼻體咧？其實外鼻體咧係一個由即係細胞嘅好微細、超微細嘅傳遞因子，裏邊咧好多唔同嘅活性成分啦，咁係負責修復同埋傳遞細胞之間嘅信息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個裏邊嘅內容有幾多個外鼻體嘅成分咧都好緊要。咁我哋其實之前咧，Beauty Pro 就係有兩隻嘅 exosome 啦，一隻就係叫做 Exotec 啦，咁就係植物性㗎啦，咁佢都係超過
500萬嘅生長因子喺裏邊嘅，咁嘅外泌體啊。咁另外對上我哋玩咗好多次就係Janice 嗰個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嗰個就係一個臍帶血幹細胞嘅外泌體。咁啊，因為佢個比較接近人體啊，咁所以價錢又會貴啲啦。貴啲之餘咧，出嚟嘅效果好好啦，佢真係修復好多嘅問題，因為佢非常之好嘅。好似原來好耐冇做過呢個 facial。係啊，係。咁啊，2470億啦，同埋有492億嘅外泌體啦，嗰個就，咁就嗰個係 Exo Healer 啦。咁今次呢個 Double Exo 有咩特別咧？其實佢裏邊除咗外泌體成分咧，佢有而家好大熱好興麗珠蘭入邊嘅 PDRN 一個三文魚子嗰啲，而家係啦，搽過烤木骨烤，即係做完就係唔軟。其實即係去過質嘅，係啊，已經會白啲㗎啦，佢咁鬼多粉。咪幾難先揾到啲激粉出嚟啊！好啲啊，好，有冇人要多啲啊？冇喎，Penny 話要多啲喎，你咁嚴重都夠嘅，加水。攞塊面又大咧。玲玲啊 Pico 咧你 WhatsApp 同埋 WhatsApp 問好嘛？因為我有Pico 而家 promotion 有2個優惠嘅，預翻都係千零蚊嘅試做優惠咯。咁睇下你要做幾個治療頭嘅。我哋去泰國，你使唔使帶件晚裝去影？你係嘛？係嘛？你帶？係啊，我唔帶啊，咁恐怖。唔係，就算塊面幾時夠到，泰國？我影，你就算帶。塊面夠到啊，我身都夠唔到咯。我咪我影啊，係。睇下你影證嗰啲帶過去。係啦，咁啊講緊頭先 Double Exo 沉咧，因為佢咧有個 PDRN 即係麗珠蘭裏邊三文魚子嘅 DNA 嘅修復成分，咁佢會做到同埋有好多維他命 B5 啊，有修復啊、美白啊、保濕啊、維他命 B3 啊，咁變咗佢個亦都有透明質酸啦，所以我自己試完，唔係我試落大老闆度咧出嚟，我發覺咦〜佢嘅效果除咗修復同埋保濕之外咧，去到紋啦，去到紋仔啦、眼紋佢都做到啦，跟住個白淨效果 keep 得好好。咁其實我自己覺得，如果 Connie 要第一下入去人化妝啦，第一下俾人睇到覺得靚咧，好優惠嘅呢個係。佢啱啱講係咪覺得有用啲啊？係咯，點解咧？係咪以為我哋今日做 Pico 啊？唔知你可以講下，我好耐冇做。好啊，咁我 Pico，我 send 出嚟啦。咁既然咁多人問嘅話，係咧，我 Pico 優惠咧，係咪因為準備夏天啲人想白淨定係咩咧？提翻大家，如果你哋曬過啊，要唞下先可以做 Pico 嘅。睇下先，好 Pico 我嘅 promotion 試做價。1699，咁就連埋個DEP 導入精華嘅，咁我睇翻你皮膚咯。係啦，咁今日呢個唔係介紹呢個，今日我介紹個新嘅 Exo 沉啊，叫 Double Exo 沉 Double Exo。咁佢其實佢個名好勁㗎，佢個名咧我都要對住嚟讀。佢個名咧叫做雙重外泌體細胞導航修復系統，咁啊當然佢有分全面嘅 facial 啦，咁啊全面嘅時候咧，你有冇發覺佢而家面仔都已經冇咁黃啊？呢間就佢抹咗仲犀利，仲好啲。咁我要解釋下，遲咗個看講什麼？而家係講緊今日個出文係做一個應該會做導入一個 Double Exo 沉。咁啊而家先幫佢，因為佢太耐冇做穿紋，同埋連洗面都唔用洗面奶咧，咁我就會用一個比較偏溫和少少嘅木瓜菠蘿酵素嘅 peeling 啦，幫佢做啦。咁佢應該會軟化咗佢啲角質啦，應該導入嘅時候咧嘅效果好啲，同埋呢個比較偏溫和少少咧，真係大人細路都啱用嘅穿紋，任何皮膚都可以啱用嘅 peeling 嚟嘅。
咁啊唔會太刺激，但係又可以做到去角質啊美白嘅成分㗎嘛，美白嘅效果㗎嘛。點啊？嗯，你覺得我點？你而家先啱啱開始。咪咯，啲棚牙都幾齊咯，冇箍過㗎。嚇！我覺得好疏喎啲牙，唔算啦，唔啱瞓我仲冇搽添，都係咪同你咁快咯？我日頭有搽，我知。我起身有。曬完幾耐先可以做 P 頭？2-3個星期嘅最好，熱住，即係睇下你曬成點咯。有搽防曬同冇搽防曬。因為我哋5月有個賀壽團啊，跟住去曼谷啦。我唔要去啊！我5月都可能會去旅行，但係去邊啊？未決定。去邊啊？冇啊！我老公未岌頭㗎。你冇問我嘅？因為我都未決定。哦、我想啫，我仔考完試唔係香港啦嚇。可能考完試係啊，要去到要2-3個星期啊，即係唔可以依頭曬完翻嚟就做 Pico，會好傷，同埋會反有機會即係係對個皮膚唔好咯，容易爛啲打黑斑。你覺得白啲啊？嗯，咁有洗個面點都乾淨啲嘅。我平時都有洗面嘅，我有你用清水洗我有面，刷牙洗面㗎嘛。係。你洗面係用毛巾，乜都唔使，你直接就按啦。咁我先同佢咧活躍咗個皮膚先，按咗個面先。咁啊頭先講咗個木瓜菠蘿酵素啦，咁而家就按面。咁因為佢太乾啦，我都係用翻個保濕少少嘅療程同埋。太乾同太鹹，太乾同太鹹，而家滑咗好多，有冇 feel 得白正咗滑？咁咧其實 Exosome 咧啲人玩咗好耐，點解我點解都呢個係純粹舒服定係要按軟化？係舒服加俾佢打個底，活躍翻先。喺我面前做啲咁唔使按咁嘅耐嘢，即刻話唔使按咁耐，唔使按咧，唔使按10幾分鐘嗰啲啊，按幾下都係活躍下。係啦，咁我哋個 facial 咧會包按面啦，有包埋肩頸按摩、針清、修眉嘅。咁但係因為直播啦，肩頸啊同埋修眉、針清嗰啲我哋就唔做喺裏邊啦。咁就直接就按面，按完面其實我係想喚醒翻佢嘅皮膚啦，同埋你哋發覺咧，呢個療程咧，我今次同佢嘅情況咧，我會先幫佢按咗面，喚醒咗個肌膚先，跟住先再做呢個DEP 導入。我都問咧，面係咪都會好濕㗎？係啊，你係咪痛啊？因為我覺得係好正啊，即係但係其實係嗰種即係好似人哋揼骨嘅嗰種濕，跟我心諗緊係我塊面都會咁樣。會㗎，梗係會啦。面都有經絡㗎嘛，都有淋巴㗎嘛。我望完我覺得好眼瞓添。咁大鑊，你唔好望一望呢度啦，你同佢哋傾偈啦，我哋玩遊戲啦，不如。玩遊戲。係啦，咁咧其實咧，我想話咧，頭先咧，仲有一樣產品係想介紹，你拎個支啊。哦，係啊，我真係想介紹俾阿 Connie 呢啲咁懶嘅人啊嚇，有咁黃嘅時候咧，我係眼瞓要噴啊。我其實要介紹呢支Austin Stella 一個純氧水，咁佢裏邊咧係分開咗一邊係純水啦，咁佢係瑞士係啦 ，Sweet 係我記得係瑞士嘅係瑞士嘅純水啦，跟住加一支純氧喺度，咁佢咧兩個係分開嘅，唔係溝埋，但係噴出嚟嘅時候撈埋一齊噴，咁佢可以做到啲咩效果咧？好多㗎，即係改善皮膚暗啞，因為其實有陣時我哋面黃咧，其實個皮膚會缺氧啊，都缺氧就會黃啦。佢噴完係即刻白淨嘅，咁另外佢可以改善面黃啦、暗瘡啦、毛孔阻塞啦、鬆弛問題都得啦，同埋做完一啲譬如打完斑啊、做完光 laser 啊、曬完之後啊、微針啊、脫完毛啊、針清完譬如紅啊、剃完鬚之後覺得乾啊、紅啊嗰啲全部都可以Pico 係冇肩頸按摩，當然有洗面啦。有洗面有 mask 噶啦，連埋導入嘅，咁但係都冇針清。對我呢啲對我嚟講有咩好用咧？純氧水啦，我嫌佢係大支嘅啫。跟住咧，其實佢以前有細，係啊，唔知點解唔出。跟住咧，我就話咧，嗱，如果我直播之前啊，可能我係化晒妝嘅時候咧，有時個樣化完妝咧，初會有個粉樣嘅係。因為咧，你要等最靚嘅妝係你要等你嘅皮膚有少少油啊，出少少油水咧，貼啲嘅。
咁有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可能啱啱補完妝，咁我可能嚟到，可能我做完即係可能我去入貨，然後跟住我夜晚做直播，咁中途我翻嚟鋪頭補一補妝嘅時候咧，其實啱啱補完個妝係有個粉樣喺度嘅係，咁咧我就會如果有時擺鋪頭啦，就會噴一噴啦，一同我最好嘅會過隔離攞啊係，跟住咧就定一定妝咧，咁就會個人咧即刻係將啲本身嘅粉即係個妝容咧係融為一體嘅，即係。就會好精緻靚啲啦，同埋有時都係眼瞓咧做咗眼。係啦，因為佢補咗樣，所以咧你係會精神咗，同埋咧其實依個產品咧，我想話咧噴半邊面係會升嘅塊面。你哋望下我因為我今日有少少唔舒服都會攰嘅，咁我依邊面係比較偏潔啲噶嘛，咁我哋就噴依邊面，你見到隻眼低啲嘅依邊啊。咁咧等10零秒咧，你會發覺我依邊面咧開始會升翻上嚟嘅。咁其實點解我叫 Conny 即係佢可以配翻呢個咧？因為佢有去黃啊，佢去黃同埋方便啊。即係我自己就會譬如公司即係以前啊，可能公司擺一支，屋企擺一支。咁我老公啊、阿仔嗰啲都可以用啊。其實小朋友都可以，因為其實佢純水加純氧啫嘛。咁變咗個可以幫你妝後啦、calming啦，或者覺得好缺水啦，咁你愛嚟補水咯。你見到我而家開始依邊面就升翻咯，見唔見到啫？依邊面冇跌啊？呢邊啊嘛係嘛？嗯。頭先我依邊係跌啲噶嘛，頭眉都低啲噶嘛，而家升翻上去咯。係。你睇下嗱，我噴完咧都精靈啲嘅，我本身個樣都浮浮地嘅，由琴日到今日，我都係未完全清。嗱，鼻翼都高埋。嗯。依邊個鼻翼喺依邊，見唔見到啊？鼻翼都歪埋。你直播個虎紋見唔見得？咁我要噴翻依邊啊，唔係歪鼻啊，大佬，見唔見？好搞笑，因為我攰啊，我唔係好舒服啊，呢幾日放假都喺屋企瞓覺啫，淨係咁啊噴完咧就會兩個樣都 balance 晒。哇！即刻呢個卡門好似咧狂噴殺蟲水，睇見佢不嬲都係咁噶，一嚟到咦去咗邊去咗邊啊？好，我想話你起身俾人哋睇下你，我哋淨係熟熟先。淨係洗咗個做咗個 peeling 啊，按咗個面啦，跟住你已經發覺佢咧開始白淨翻、光澤翻啦。咁咧，但係我哋而家最嚟緊咧就係再導入埋個精華。咁白淨啊！好，可以嗌低啦。可以啦，可以啦。咁啊做用呢個，咁啊溝埋，佢一支係粉狀，一支係精華狀乳液開出嚟俾你睇。咁佢主要成分咧係有一個植物性嘅外鼻體，咁佢嘅植物性咧係一個積雪草，所以佢做修復咧做得非常之 good 啊！星期早做修復做得好好啊，冇敏感。咁佢兩支係咁嘅，呢支係粉狀啦，2號係一個液體狀。咁佢最正咧係除咗外鼻體之外咧，仲有個 PDRN 啦。咁佢有啲勝肽嘅產品啦，因為佢啲英文好長啊，唔讀啦。咁就維他命 B3 啊。跟住有維他命 B5 啦，有個 Matrix 3000係貨花，都係 peptide 一啲勝肽貨拉提緊緻嘅。咁亦都有個PDRN， 頭先就講三文魚嘅 DNA 亦都係做修復嘅。咁變咗佢做個白淨嘅效果非常之好，因為其實三文魚子精華嗰個做白淨啊、去黃啊，非常之好嘅。咁其實佢保濕咗之後咧，都會有個改善喺度咯。咁加埋我哋用個無針導入啦、DEP 機啦。咁就少少吉吉地咁樣，咁亦都可以通到少少經絡淋巴，咁啊會做啲少少 firming 提升嘅效果。佢邊邊面差啲？兩邊面都唔差。呢邊面得低啲，大嚿啲嘅肌肉。咁我哋溝咗個精華之後，就一路喺度做到。哇！我諗翻起你上莊年咧，第一次同你做直播咧，插花係嘛？你好隆重其事喎！你化妝品嗰啲。係啊，因為好驚啊，拍住條女嗰度咧，太恐怖啦！而家就放棄，而家就放棄咗。啊！而家咁熟，唔好扮嘢啦咁。咁我哋咧就做佢半邊面先，高少少。笑死啊！先，即係之後我就未見過呢堆化妝品出現過啦。唔係，我不嬲都冇，都係得屋企都係得有啲方。俾佢睇咧，真係半啲嘅煙嘅先再，會唔會太吉啊？少少，我忍住啦。
唔使人。咦？你都仲做飄眉喎？我自己飄喎。咁勁，係啊！你估你唔到咯。我有去學過嘅，跟住我發現我唔會即係想用呢樣嘢嚟揾錢咯。係。因為我好驚啊！驚整彎人哋。因為同埋我覺得我就算好俾心機做咧，條女唔中意嘅話咧，咁我冇得改翻俾人哋嘛，所以我覺得好大壓力嘅呢個工作。咁所以我就覺得我需要學落嚟就係幫自己做啦。幾自然咧？因為自己做咧，你怕痛啊嘛，係咁你冇篤得咁狠嘅，咁所以其實就冇咁上色。所以咁但係其實佢整完唔收眉咧。係啊，唔係我有隆重其事我會收眉嘅，不過都好少。我自己都識嘅，其實都不過真係哇，真係好難。一陣肩頸都幫佢掂兩嘢。係咪咧？譬如覺得層厚啲嗰啲地方會感受大啲嘅。我見咧呢啲面咧，我感受大啲嘅，吉，跟住上到額頭之後咧，可能係咪因為我已經有10尺嘅死皮，所以冇反應？係因為你好乾，加個冇人導電嘅情況唔同咯。係啊。我諗會唔會係缺水嗰個感覺都會大嘅。哦，咁我真係好缺水嘅。但係你本身而家佢幫你做緊呢邊面咧，係比較偏下垂少少咧，咁你好搞笑喎！佢一個咧，我好似會戚住隻手好似抽筋係抽筋。你有得去放鬆抽筋得㗎。我跟住佢我好放鬆，但係只不過覺得好笑啫。通完戚完之後咧，陣間你會發覺個膊頭鬆咗嘅。好，我哋問問題啊。好啊。我送支純氧水，因為呢個係講下個價錢先，298蚊，咁就買4支就有8折啦。好，咁咧我介紹埋今日嗰個 facial 嘅優惠價。咁佢原價咧，呢個全套咧，佢可以揀 DEP 導入啦，可以揀 Sonic 細胞機啦，可以揀M-Pen 電動微針啦。咁另外亦都有 promotion 嘅，好咯，睇下先，我應該喺 case 嗰度。咦？大家呢個問題問咩好？我哋你話大家復活節去完旅行翻嚟就應該係要咧扮因為去完旅行咧，我都覺得係個人係充咗電嘅，但係啲皮膚咧我唔會覺得好咗嘅。會好差㗎。係啊。試做優惠，今日個 facial 1688啫，比較偏大眾化，因為其實咧我有個 promotion 係6次，跟住6次已經半價㗎啦。跟住再10次送2次嘅優惠，咁限咗今個月4月30號之前嘅 promotion 啦。咁會額外再送多盒 mask 嘅。咁一陣間送一盒 N&M mask， 4月之前。咁呢個有8片㗎，亦都係美國牌子啦。咁佢亦都係保濕同埋白淨嘅，叫做 N&M Lady Pink Lady 嘅。咁我哋送咗純氧水先，好有用嘅純氧水。但係而家得少人喎，你哋玩答唔答問題啊？唔答應間又翻嚟答問題，送支純氧水俾你哋。298啊價值。我揾下問咩問題好啊？有冇要關於咩嘅？關於咩？你今日叫講個療程。嗯。好啊，咁講佢哋可能揾都揾到啊，唔緊要。OK， 講下今日個美國品牌 iFirm 嘅 Double Exosome 啦，其中2個成分。頭先講咗咁多，其中2個成分送支純氧水。因為估到咧，因為答問題個班應該係呢個鐘數，或者唔喺香港啦已經。係啊。唔係 Iris 上到我頭先見到，不過佢可能想要第二啲嘢。
前嗰啲 EXO 十幾錢㗎，如果係呢其實咧上次咧係 Janice 因為 sponsor 我哋啲直播，跟住有 open day 嘛，咁所以佢個 promotion 會平嘅，但係其實我原價係貴嘅。即係嗰個原價，如果492億都要6800蚊原價，咁我折咗半價咗就會都成幾千蚊一次啊！咁所以呢個係優惠價。係啦，今次同埋我俾多個選擇。Candy 啊，唔係啊，你頭先木瓜菠蘿嗰個係酵素係做 peeling 㗎。即係做咗邊面啊？你望下你個面質有咩分別？我俾佢睇嘅。我覺得呢邊窄咗喎，係咯。呢邊窄咗。好，呢邊窄咗你身邊人哋睇下你窄咗。記住幫我做埋另一邊，我陣間仲要去街㗎。同埋有冇發覺嗱？呢邊成個眼。成個好似你個仔邊下垂啲㗎，好似係。原先佢依邊下垂啲嘅，望呢個，望呢個。嗯。佢成邊原先依邊係跌啲嘅，虎紋會深啲。而家其實你見佢個虎紋仲有少少啦，但係其實鼻仔都戚咗上去啦，眼大咗啦，呢個面性咗啦。跟住其實依邊個膚色係白淨咗嘅。咁我諗我要影，可能一影相先覺到，同埋有個精華喺度啊。咁啊兩邊側俾人哋睇下。側啊！係啊，依邊佢會多啲印仔啦、暗啞啲啦，另外嗰邊，依邊做咗啦，咁啊膚色均勻咗啦，乾雜咗啦。好，我哋做埋另外嗰邊。唔該晒，舒服係咪？幫我睇下。其實佢都明顯嘅。呢邊啊嘛，呢邊啊嘛，係嘛？其實我都幾恐怖啊！喺度諗 Penny 可能。你等陣都影咗張，望我啊眼。唔係嘅，就有呢啲人先好嘛，先可以大對比。大對比啊！唔識答啊？唔識答唔緊要。其中兩個成分，佢最正佢 double exosome 係因為佢有個佢除其中一個成分咪 exosome 咯，佢有個植物性 exosome 叫 CICA， 即係積雪草嘅exosome。咁另外咧，佢係有維他命 B5、B3、透明質酸啦，同埋有個三文魚即係桂魚叫嘅 DNA 咧，就係 PDRN， 即係麗珠蘭嘅成分嘅。咁啊兩隻修復因子出嚟咧，所以佢應該佢保濕，佢自己會摸到會越軟熟咗啦、滑咗啦、firm 啲啦，跟住做完之後咧又會白淨咗嘅。咁呢個係我自己覺得係最近，即係我又冇佢又唔係好平，但係咧，因為其實佢個產品咁靚嘅時候咧，咁多成分嘅，咁多嗰個靚嘅成分喺裏邊咧，做出嚟嘅效果咁好咧，其實佢真係唔係平嘅。不過咧，我就做翻個叫做中位價嘅，即係千零蚊一次嘅 facial 嘅價錢啦。咁我自己覺得佢個效果 keep 得幾好嘅，即係 keep 得幾耐啊應該。我對上幫阿 Michelle 做嘅，差唔多都 keep 成，我見佢成個禮拜後之後都 keep 得靚嘅。同埋應該你去眼仔同你做下，佢啲紋仔，佢頭先有講啊，都犀利嘅。但係其實咧，阿 Connie 呢啲 case 咧係要 keep 住保養咯。咁梗係啦，唔好做一次嘅。係嘅。即係懶極都最好一個月做一次 facial 嗰啲會好啲咯。不過如果佢連喺屋企洗搽嘢都唔搽，佢真係話俾你聽 cream 都唔搽。我相信佢咧係連即係夏天係唔搽嘢咯。我覺得係咯，我連冬天都唔搽，夏天更加唔想搽啦，熱啦啦，正。你唔吸煙嘅係嘛？我唔吸煙嘅喎。唔吸煙就但係飲酒，所以好啲。我飲酒狂飲就唔得咯，飲少少嗰啲 O K 嘅，少少嗰啲 O K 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變咗去做個效果咧，好多效果都可以做到嘅，可以做到修復啦，可以做到抗敏感啦，
修復細胞、修復傷口啦，咁亦都可以做到美白啦。因為佢叫係咪白咗啊？玲玲，白咗啊，係嘛？因為我呢度有燈咧，我有散光啊，所以我睇佢咧，我就見到好明顯白嘅，我睇唔到鏡入邊佢哋睇，你哋睇會唔會覺得白？我想問呢度咁焗咁嘅呢間房之嘛？可能冷氣唔夠。哦，係啊，唔係我呢啲焗啫。又要純氧水啊？唔係我焗到有啲眼瞓啊，係缺氧咁啊，係。你本身好眼瞓啊？我諗咪今日假期。係啊，係啊，今日今日紅日嚟㗎。但係你有最後一日冷氣㗎嘛？有啊，你一請㗎，係咯。佢俾請的去放俾冷氣係。係。好貴。係嘅。我要係啦，所以佢呢個Exosome 咧，佢叫做細胞級嘅導寒修復，因為係放翻大家都知啦，個外鼻體係愛嚟幫你即係傳遞信息噶嘛，將嗰啲非常之好嘅精華分子去翻你啲需要修復嘅細胞嗰度啦。咁咧，佢成塊面都細咗啊！我仲話佢想幫佢可能水腫。係啦，咁所以佢有積雪草嘅外鼻體啦，跟住仲有個三文魚子嘅 DNA 成分咧，我自己覺得兩隻夾埋已經好勁啦。仲有隻提拉嘅 Matrix 3000啊，因為仿生性態，咁啊亦都係改善嗰個骨膠原蛋白，令到佢增生啦、淡化個皺紋啦，亦都有強效嘅補水啦，又有維他命 B3、B5 啊，同埋透明質酸啊，改善暗沉啊，咁所以佢做到嘅效果好多。我覺得如果一個千零蚊嘅 facial 咧，又做到 firm， 又做到修復，又做到紋，又做到白淨咧，非常之 good。仲要我自己再即係幫我村民加強個效果，就係幫佢做埋個 peeling， 一個溫和嘅 peeling， 所以出嚟我自己覺得平靚正抵玩。咁我亦都有 promotion 係6次已經係半價㗎啦，咁你哋可以 WhatsApp 預約啦。咁喺再俾多次條 link 你哋，如果有興趣約嘅時候咧，可以後邊嘅電話69570438約我咧，亦或者撳條 link。咁我想問啦，如果你譬如啦，之前有啲客做咗 chef 之外咧，幾時先可以做呢啲啊？隨時。哦，隨時可以做嘅。係。隨時啊，隔幾日都得啊！真係要揾阿 Olivia 叫佢回頭，佢真係讚話做得好好，佢叫佢哋較大啲冷氣出。係 OK 嘅。唔係，我係焗，有啲眼瞓咯。跟住我想話咧，Olivia 又翻嚟啦，暑假。哦。好快啫。眨下眼啊！睇佢 keep 到幾耐嘅嘢。你墊住都瞓得着咩？冇瞓着啊。但係我覺得佢白得好快，因為佢效果，即係我好中意睇呢啲即係千年唔揀塊面嗰啲咧。好彩冇捽到老泥出嚟，係咪？只我有不過係洗面嘅，我有同事。你清水嘛？你有油脂清水分泌噶嘛，都會黃咯。你洗唔晒啲油咪係清水啊嘛，所以係好勁嘅。我想話我個仔都要用洗面，我都要用洗面 gel 啊，跟住要搽嘢啦。我間唔時有用下洗面膏。間唔時。你撻你老公嗰啲咩啊？你用洗面機咯。好嘥時間。慢慢捽。扮靚係要付出嘅。Kenny，你答翻我哋一陣再玩遊戲再答啊！我知純氧水係送唔出嘅，因為我後尾再講咗答案出嚟啦。咁我哋應該睇下佢個功效有幾好。跟住其實我反而係期望咧，直播就算唔靚咧，我影佢 before after 應該都好靚。哦。其實佢個成分多咧，所以佢叫 double exo 咧，因為佢好多唔同嘅
成分，尤其是佢可以將個 exosome 加個 PDRN 落去嘅時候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 peptides 啦。咁變咗出嚟嘅效果咧，我自己覺得佢加倍咧，即係你導入一隻精華就等於導入兩款，即係可能麗珠蘭嘅白池水光再加個 exosome 落去咁樣。咁但係佢又做到個效果，又 keep 到，所以非常之好。點解我會玩新嘢咧？其實如果唔係 Connie 咧，佢咁唔保養咧，佢 Pico 都好啱做嘅。但係我真係驚佢唔保養翻去，做完 Pico 仲乾咗，做晒㗎啦佢呢個。mask 咯，跟住。咁我為咗佢白淨咧，我會幫佢敷個鼻長炭嘅 mask。敷完再俾你哋睇兩邊，定係而家睇咗先？都可以睇一睇再敷完好嘛？咁佢依家要再吸收下啦。你見佢而家面尖咗，冇咁方啊？有冇覺得啊？兩邊面細咗係咪啊？跟住依邊又突然間又再細過依邊咁樣啦。你本身係依邊面細啲㗎嘛？你邊面大啲同埋下垂少少嘅。咁你見到其實你而家開始白淨翻啦，嫩翻啦，有少少透粉紅色咁樣。依邊。咁應該希望佢做完咧，連啲印仔即係敷埋 mask 啦，印仔就會好嘅，因為俾少少時間個外鼻體吸收啊。雖然佢用啲 EP 已經係無針導入，佢直達個細胞基底㗎啦。好正嘅呢個 mask。係咩？咁我哋玩多個遊戲呢，講咗送純氧水嘛，我依家最尾會送一次嘅 facial 添啊！哇，咁正！係啊，送今日個 facial，所以你哋有興趣翻嚟答問題啦。我有段時間咧，我依個純氧水嚟取替咗通牙添。係啊。係啊，同埋譬如之前咧用 OHS 嗰啲精華咧，上噴完去再噴完去先再搽咧，個效果加倍啊！因為佢好細啊，即係嗰個氧氣。你見到我咧頭先噴完咧 firm 咗之後，唔會話咁快跌翻落嚟。嗯。除非捱嘢，咦？你聽到咁大聲啊？唔緊要啊，冇分別嘅我哋。耶！好彩頭先叉咗一陣電，唔係即刻冇電，跟住全部跌晒落嚟。好，講下今日個 facial 嗰個呢個 double XO。係嚟自邊個國家？每日都早晚用，我陣間要買翻先啊！呢個正啊，啱去黃啦，愛嚟精靈啦，愛嚟 firm。我自己覺得 firm 佢係因為嗰個氧氣咧，令到你即係如果缺氧呢個樣會冧噶嘛。其實有翻個氧氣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升翻塊面咯。咁同埋佢去黃好好啦，跟住又可以舒緩啦。如果譬如敏感啊、脫水啊，或者做完一啲勁嘅肌啊，你覺得好乾、好掹緊啊、痕啊，都可以用嘅。係啦。今日個 facial 係嚟自邊度？其實我今日用嘅產品全部都係嚟自嗰個國家，唔係淨係嗱我個本身嘅Dermaquest 個 peeling 啦，木瓜酵素 peeling 啦，跟住加咗個導入精華啦，跟住按面嗰個gel mask 啦，全部都係嚟自呢個國家嘅。有人答啱啊！覺得如何啊？好舒服啊！俾你高啲，你可以照挨嘅。你睇我而家係黑面神啊！係啊，而家同佢敷緊嘅 mask 都係嚟自嗰個國家嘅。
都好多人答啱啊！邊個？諗下。恭喜你啊 Kenny， 美國啊！滋純有水係瑞士嘅，但係我哋今日個 facial 嘅全部啲產品都係嚟自美國嘅。Kenny 你自己 WhatsApp 我領獎啊嚇 ，WhatsApp 後邊呢度。咁啊，今日嗰個 facial 咧咁多嘢療程個試造價都係非常之優惠嘅，我覺得係1688就可以試做啦。咁啊如果頭4月35日之前啦，試做個優惠之餘，試造價之餘咧，額外送多盒 mask 嘅 N&N mask。咁呢個 N&N mask 都係嚟自美國嘅 MOC 嘅品牌啦。咁佢亦都係for保濕啦、美白啦，同埋少少祛斑嘅 anti-aging 都得嘅。咁所以咧，快啲約啦！我送到4月30號之後就唔再送 mask 嘅啦，試做。咁亦都有 promotion 嘅，我6次優惠咧都係半價嘅啫。咁11820就已經有6次，如果10次就半價之餘再送多2次嘅。咁我哋一陣等阿 Connie 敷完 mask 咧，就最後嘅時候咧會送埋今日個 facial。好啦，咁我哋講下到阿 Carmen。講咩？講下 Carmen。做完，其實你係真係做完 surf 之後，好似好少做 facial。我有嚟做 facial，但係因為我都係同你做保濕。係保濕咯，係。咁你覺得咧？嗱，我咧就準備迎接咧呢個係45噶啦。咁跟住要點啊？就所以問你有咩咧？整個勁嘅。因為佢其實咧，因為有部新機，平時就係3月就同我做嘅，今次就早咗，因為新機嘛。咁你覺得咧？但其實係啱啱好嘅，因為你咧即係之前做完靚咗啦嘛。係啊。咁你諗住有咩同我搞咧？我要諗下。要諗下。嗯。其實我做完嗰個機之後啦，我就上個禮拜有嚟做 facial 啦，即係中意做啲保濕啦。我好耐冇做 Scarlett 啊、Pico 啊，我連頭先你話 Janice 嗰個都唔記得咗啊！點解冇做嗰個嘅咧？係。你咁忙。唉，係。咪下次可以做呢個。做邊個？今日呢個。呢個 OK。我覺得呢個都好靚。係啊。係啊。今日呢個都真係好靚。咁你覺得我做完個，你可唔可以講下 Surf 啊？又講下。哎呀。Surf 梗係要講啦。哎呀。Surf 簡直係。因為咧 Connie 咧，其實 Connie 需唔需要做咧？對佢嚟講，佢做咧，我又覺得佢嘅情況咧。因為我個骨細，解説下，所以咧我個。佢個面型係真係咀嚼肌嘅。係係。我頭先講佢唔係，即係你話佢好鬆弛唔係嘅，因為其實做 DP 如果好鬆，頭先 DP 咁計啦，如果好鬆弛嘅人咧，其實 firm 都 firm 得好誇張嘅。雖然佢都有 firm，但係佢唔係嗰啲哇即刻 V 晒升晒上去係嗰啲嚟。咁佢個可以收緊嘅效果。做完呢個好似好瘦咯。錯你啊嘛，咁但係你係面骨細，跟住係面骨好細嘛，佢係佢大可以晾得起啲肉咯。呢啲係邊如果其實 surf 咧係邊咧，真係好鬆弛啦，同埋覺得有少少我自己覺得因為我有做開保養，做開Thermage 啊，做開 Aphria， 跟住但係又怕痛咧，其實做 surf 係非常之 good 嘅。因為佢係可以唔使敷麻膏啦，跟住做嘅時候唔痛啦，即係一年又去做到筋膜層啦。即係呢個咧就係1年1次我所謂嘅大工程，每年都執一次咧，就係而家就係最新就 Surf 啦，係之前我係會可能係呢個平時我生活做 Aphria，而家做咗呢個就唔使做 Aphria啦。我睇你想幾瘦咯塊面。我唔想塊面瘦啊，想延。因為做係啦，緊緻。因為做 Aphria 咧係會即係佢基底。拉提咧，拉咗筋膜嘅時候咧，同埋佢有少少 Aphria 真係去到，因為其實我都有諗過嘅，即係如果譬如你真係想做 Aphria，我可以做個 Aphria 新機俾你。咁但係問題你個基底再燒脂咧，我自己都唔中意老，即係我老咗年紀大咗，我都唔中意，我唔要覺得係瘦再瘦啲咁樣咯。我都係中意。咁你覺得我有少少肉？我係病完嚟嘅，都未病得好晒。頭先你同我食，即係我係嘛？即係同埋我啲
你唔介意過咗個生日咧？嗱，生日就 facial 就照做 facial 啦，梗係可以做靚嘅啦，我哋都要扮靚。其實咧 surf 咧嚟緊應該我唔知啊，去全做眼啊，係眼頭專做眼，好似 Firmage 咁專做眼。未知，暫時一切未知。咁但係可能要戴 con，亦都可能唔使戴 con 都做到，都唔出奇嘅。因為個眼頭咧個頭個細會細好多㗎，咁就即係做出嚟嘅效果咧，應該係亦都係唔會痛啦，又做到個提眼嘅眼皮眼簾啊咁樣。咁我其實我覺得你等佢出啊，因為你眼仔都係偏凹㗎嘛，同埋下垂少少。係咯，天生好難搞。係啊，而家大個都喺度等緊佢嘅眼頭咯。咁韓國我唔知佢出咗未，應該一齊 launch 咗。韓國都未出㗎，原來係同步。係啊。有同步㗎。係啊，但係真係好好效果，真係好好效果。咁咯，咁就咁你覺得我仲有啲咩？你都去邊？補下補頭咯。你仲有幾耐？我哋幾時？係喎，你上次玩打咗唔係好耐喎。係啊。敷下 mask 咯，或者要買呢隻 mask。其實你攰咧，應該嚟做下次溫機刮下痧。係啊。你今日收幾點啊？我收7點咯。咦？陣間有冇位啊？淨係刮個痧。係啊。OK。應該。仲有啲咩啊？做翻。你咪做翻做今日依個又得啦。OK。係啦 ，Exo Healer 又得啦。其實 Exo 上可以做頭髮嘅，咁但係今日依隻咧我就唔 suggest，佢唔係將佢放頭髮，佢真係放面嘅。佢放個皮膚彈性啊、補水啊、美白啊、修復嗰個皮膚個細胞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哋等佢敷完 mask 出嚟啦，跟住我哋玩埋最後一個遊戲，送個 facial。已經夠鐘啦！係啊，係咪好開心啊？係。好似拆盲盒咁樣啊！我驚佢發光啊！揭禮物。發光嘅秘密係咩咧？好啊！嚇死人啊！太恐怖啦！之前發光嘅秘密就係 Double Exo。你啲眼有冇都多㗎？係啊，密嘅，都長添。係。你會發覺睇落去已經覺得佢冇咁粗糙啊個樣。係咪冇咁鞋啊？好滑，好滑啊！好笑，一個鞋嚟用嘅真係慘。嗱，我哋冇一個特嘉賓係呢個㗎，第一次有呢個金名係嘛？係啊。白咗好多，好似冇咗嗰種黃黃熟熟嗰種啊！真係。冇一個黃氣咯，即係冇咗嗰種黃黃熟熟啊！即係嗰種咩師奶。你翻去睇下你老公係咪一出？可能已經睇緊 live。係咩？佢係Botox發現到啊！就知真係瘦咗喎佢。係啊，佢開頭話冇用嘅。叫佢俾你 keep 住打咯。佢有問我啊，佢又話佢又驚我咧泥足深陷嘅。點會啊？佢會覺得你白咗好多，咦？細都 keep 住要咁樣做。唔會啊，越打越襟嘅。佢話你唔可以。你唔會走翻轉頭啊嘛！你靚過唔想走翻轉頭。但係你咁懶。係啊。我唔覺得你係唔會走翻轉頭咯，因為你懶。係真係會有佢啊！係咪我懶到真係有。你係懶自己發現嗰度，覺得喂白咗好多啊！咁快就已經見到嘅，點解瞓喺度都？係因為瞓喺度都見到咯。係啊。係真嘅。可以啦。哇！你睇，哇！你個黃黃熟熟。點啊？我而家好滿意咯，即係我覺得女人一定要扮靚咯。係咪即刻覺得後生咗先？靚晒精神，嗱眼又大咗，所以我好中意你做 facial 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印都淡咗啦，頭先佢有啲黑黑沉沉啲印咁樣啦。頭先呢個都係好。係啊，係啊，跟住嗰邊面，嗱呢邊啦，跟住眼又提升咗啦，面仔啦，係咪靚？係咪抵？同埋佢 keep 得耐嘅，因為 Exo 我哋用 DP 度入咧底層咧，起碼 keep 2-3星期。頭一次做啊，2-3星期。咁你 keep 住做，慢慢改善咗個肌膚底層咧，就會越 keep 越襟㗎啦。
真係白咗，係因為真係白咗啦，做咗都唔白，我同你做，唔係你發覺塊面尖咗嘅。誒，俾翻個 before 你哋睇，要出賣佢嗰個斌斌姐姐招聘廣告，係我來自德城，係我嚟自德城，即係姐姐都要扮靚啊！嗱，佢個 before 係咁嘅，係佢個 before 係咁嘅，笑死嘅，我要拼相咯，我覺得應該。額頭又黑黑，整多著，整多我仲話佢冇黑眼圈，其實佢有少少眼袋。整多著翻佢嘅粉紅色衫俾你影。算係咁啦，你咁懶。咁同埋佢白裏透紅咗啦，你活躍翻個皮膚啦，咁又保濕咗啦，毛孔細咗嘅其實。靚咗超明顯啊！Amy 話係，其實係明顯㗎，點會唔明？因為好咯，唔好再嗱，俾佢隻手咪知咯。嗱，你要體諒你睇下。佢隻手，你睇超海好噴嚟哇！大佬，你噴殺蟲水㗎你要體諒下，我琴日做完直播幾點啊？你知唔知係一個病人嚟你睇㗎？佢呢個咩都要噴，佢連個手都噴，全身噴，想試下啊嘛。真係好貪心。好，搽翻 cream 先幫好佢，笑啊！明顯啊嘛。咁我哋玩最後一個遊戲，咁啊送今日個 facial，送今日個 facial 搶啊嚇！搶啦搶啦你哋！入咗嚟先，但係我其實未諗到個問題咯。我諗到，我頭先講嗰個你講。冇，我話呢個髮型幾好睇，呢個長度。我成日都係要呢個長度嘅，長少少咧就已經覺得誒點解好似師奶咗咁樣，好似短啲咧細個啲咯個樣，冇咁老。我老公嗰日先俾咗我出邊嗰兩件話我咩啊嗰日講咩咧？講話我老咗定咩啊？跟住佢哋話我梗係啦，你都奔五啦咁樣。我哋想死啊，扣人工啊即刻！分啦咩？未，仲爭少少。咁我今年生日就49咯。係咯。咁仲唔奔啊？溫過嘅，滾過嘅，唔緊要啦，keep 住。其實咧，真係唔好放棄自己，Connie，你唔好放棄自己啊！我都未放棄自己，你唔好放棄自己啊！你都可以，你好細過我㗎喎。細一年啫嘛，係嘛？細你一年啫嘛。哇！唔係嘢啊，1年好緊要。細你1年就細我5年，你知唔知？好勁啊！咁但係都有年紀咯，都有啲年紀。好，翻嚟啦嘛，答問題啊喎！今日我個 facial iFirm 呢個 Double Exorcism 嘅呢個細胞，我要對住你讀，我唔記得。雙重外鼻體細胞導航修復系統嘅 facial 啦，個試造價係幾多？快啲舉手啊！快啲啊！快搶啊！你睇我搽防曬啊！佢唔落妝嘅翻去。要逼佢落一落。佢話今晚要洗面啊咁啊！記住啊，搽咗防曬㗎你。如果搽咗防曬又唔用嘢洗面會點啊？閉塞咯。我唔記得提你唔使搽防曬嘅功能。因為呢條女啊好懶嘅咁，唔等佢咁溫柔咁樣咯。要有公開分享，我想問咧，依個係咪冇公開分享？有個人飛嘅箭嘴出去咯。先係有㗎嘛？係。係啊，要公開分享先有啊！快啲做翻啦！分享翻。係啊，要分享翻先有啊！好 motion 啊！先中獎啊！Thank you。有冇啊？邊個？佢都係冇喎。咁佢係攤有。係啊係係。
呢啲女位細個生暗瘡係咪呢度？呢啲邊啲有啲凹凸洞呢啲。係啊，我一樣咯，花頭。細個唔識啊嘛，擠啊嘛已經算係咁咯，唔算好多。以前咧就擠得啲人仲多，但我想我已經又磨皮，又整好多嘢都係都就整唔好難。已經好好噶啦。細個又係唔識嘢咯，係。恭喜你啊，潘潘！係啊，因為你有分享，我個答案係1688嘅。咁我俾多次你哋今日嘅 promotion 優惠。記得如果想試做咧，4月份內嚟試做咧，1688試做今日個 facial，額外送多盒 N&M 嘅巴士，咁記得約咯喎。咁個睇下先 ，WhatsApp 預約 link。俾多次你哋，雖然後邊嗰個都係㗎啦。見到嘛？咁我哋今日就完成，你俾佢哋睇下你而家。我個頭正，都可愛啊！好似個大仔啊！你覺唔覺得自己？呢個係個仔似佢嘅，你講錯啦。靚唔靚？係啊，你 WhatsApp 我預約領獎啊！4月內啊，4月內 facial。靚晒啦，黐得好白嘅咩事？好似而家嗰個咩粉底液將軍嗰啲咁樣嘅。你想睇嗰個？係喎，睇晒啦，我逐喐睇晒。我未啊，睇到20幾集啫。點解真係好正喎？係咪啊？係喎，咁得人驚扮靚啊！唉，嗱呢啲時候咧，見到咧，呢啲下一直主持嘅時候我一兩日就就幫你哋拼翻佢個 before after，得成。跟住俾你哋睇下佢個靚樣。咁咪覺得應該要嚟做啦，你哋。係啊，係啊。不過你哋應該冇我咁恐怖嘅，會反差冇咁大嘅。唔會咯，我全部都用靚嘢，點會反差大啫？多謝晒。點會反差冇咁大？反差真係好大嘅，點都係靚嘅。咁係啊，我哋今日就係咁多啦嘛。係啦，錯過咗睇重溫啦，因為嗰張資料好似好多未翻嚟㗎啦。重溫你未睇得切咧，我哋都會擺上YouTube 嘅。咁你哋可以，我到時都會擺重溫嗰條 link 喺度啦。咁你要揾阿 Carmen 講啊，阿以文。以文就係處以文於聽日都聽日直播見到新貨，好眼瞓。即係日日都見到你啊！以文話而家想刮痧㗎。好啦，我哋俾佢刮痧啦。我哋而家要俾佢刮痧。拜拜，拜拜，多謝晒。多謝晒。